嗱，我呢度咧就係三件嘢，咧，呢個就底盤，個底盤咧呢個咧就內格，嗰個咧就係個蓋嚟嘅。咁即使咧將個內格個底盤呢度咧就6公分，6個公分，呢度咧就有高度係9個公分。咁佢個作用咧就係將嗰個內格放喺個內格嗰度，放埋一齊咧，側邊咧你就會見到咁嘅樣，打一側佢啊，打一側佢見到咁樣。咁嗰個蓋咧，呢度咧個蓋呢度係有3個公分嘅，呢度3個公分咧，佢將佢冚落去嘅時候，冚落去。冚落去咧，就變成咗張板豆腐，擲咗落嚟呢3個公分，板豆腐會變咗落嚟啲底下。咁我起咗個蓋嘅時候咧，啊，咁我就會拎起呢個內蓋，起咗個蓋，拎走咗個蓋。咁然後咧，呢板豆腐，我就將個內框咧，呢個活框咧，嗱，咁我將呢一個內框咧拎咗佢出嚟，咁然後咧揾塊板冚上去，反轉佢，嗰板豆腐咧就呢度有6公分嘅厚度。我作用咧就係需要咧，我需要呢一個底盤，揼框咧都要轉埋窿，一個內格底盤咧就6公分。嗱，呢個底盤咧就係6個公分，6公分，42乘42個公分。咁呢個內格咧就好自然咧，就係一定要擺喺入邊㗎啦。如果唔擺喺入邊咧，佢呢個內格擺喺入邊。咁樣咧，我嘅要求咧就係，除咗個底板有窿之外咧，就係呢度咧，總共都係有窿嘅。個外框個內格咧係有3排窿，即是咧係喺總共如果收埋入去嘅時候啊，嗱，我將佢收咗入去啊，嗱，我咁樣俾你睇會可能會清楚啲啦。嗱，咁樣咧就分開晒嘅一件啊。如果我將佢藏埋入去嘅話，然後咧將佢打晒窿，一行窿、2行窿，因為我呢個係啱暫時咧用電鑽自己鑽嘅，1行窿、2行窿、3行窿，即係呢度咧仲要加多1排窿添，加多1排窿，即是總共有1排窿、2排窿、3排窿，要3排窿。咁樣咧，你同我做呢一個尺寸出嚟，咁佢個尺寸咧就係個底入邊6個公分，個底盤呢個底盤咧，呢個底盤咧入邊係6個公分，而呢個內框入邊內框咧就係9個公分，即是咧我每擲嗰啲豆腐咧係擲3個公分入去，壓3個公分入去，6個公分高，9個公分高，乘以呢個底盤計係42公分4方，即是咧呢個底盤入邊計係42個公分，42個公分。
咁呢個蓋咧，好啦，呢個蓋我頭先講咗咧，呢個蓋係點用嘅咧？呢個蓋咧，呢一個入邊咧係一定要放喺內格入邊嘅。咁你跌做嘅時候咧，就要叫師傅留意啦，千祈唔好做咗咧就擺唔落，千祈唔好做咗擺唔落。嗱，頭先我講咗啦，呢個係底盤，底盤內格咧，嗱咁樣睇住我用手慢慢放個落去，咁樣咧嗰啲窿仔嗰度咧，你又同我整3排嘅。呢底下呢幾個窿仔咧就將會密啲，上邊嗰度咧有得佢多啲唔緊要。嗱，將嗰個內格放喺個底盤嘅入邊，放喺底盤嘅入邊，因為佢係丁方嘅，即使咁擰咧冇乜所謂。放咗之後咧就將個蓋再搭埋上去，而呢個蓋冚上去之後咧，就會點咧？就即係咁咯，個蓋嗱個蓋冚埋上去，咁搭埋咗之後咧，呢度究竟係幾大咧？總之咧，呢度咧。總之喺呢度落去咧，都係9個公分入邊，即個內格9個公分。而呢個蓋嘅呢個蓋，佢個蓋呢度咧係咁樣嘅設計嚟嘅，睇唔睇到？個蓋即使咧呢度有一個好似一個鐵兜，然後咧上邊一塊戴翻塊帽，咁呢度入邊呢度咧係3個公分嚟嘅，呢度係3個公分，呢度係3個公分。希望你能夠睇得明白啦。如果唔明白，再問我啦。